試法拉利啫，唔使特登嚟維修部攞車係嘛？梗係啦，因為我哋今日試嘅係非一般嘅法拉利。有得叉電㗎，非唔非一般？至於係咩車咧？法拉利史上第一部1000匹超跑 SF90雪巴利，好緊張啊！好興奮啊！1000匹啊！好，先同大家交代下呢架車嘅身世啦。SF 嘅意思就係 Scuderia Ferrari，即係法拉利嘅賽車部門。咁啊，至於90咯喎，咁啊代表其實呢個賽車部門咧，原來已經有90年歷史啊。咁啊，所以向呢個賽車部門致敬啊。咁啊，其實2019年咧 SF90 F1 咧已經出現咗㗎啦。咁啊，不過呢部係街道版啊嘛，係量產版啊嘛。咁啊，所以咧加咗 Stradale 嘅字落去，代表 Street 啊。係，而且咧呢部車咧亦都有好多第一嘅。咁啊，第一部法拉利行呢個充電式混能系統量產版，佢亦都係全香港第一部1000匹嘅汽車可以右牌出到牌，第一部用電行前驅嘅法拉利啊！亦都係第一部用8速波箱嘅法拉利。咁啊，至於佢嘅身價咧，都幾乎第一咁滯喎，超過差唔多800萬新稅制後。咁啊，我哋今日測試嘅版本咧，亦都加埋呢個 Assetto Fiorano 嘅 package， 最後幾多錢咧？超過1200萬嘅。即係簡單講，即係你買唔起，我買唔起，唔知大家買唔買得起？喂，唔好講咁多，試車。好。嗱，咁先同大家講講 SF90 嘅外形啦。阿戰，你點睇咧？感覺上第一眼咧，佢好刻意將傳統法拉利嗰個設計路線咧分家嘅。咁啊，始終係混能車啦，另一個類別啦。感覺咧啲線條設計咧偏向走向簡約嘅，有啲 cyber 味嘅。咁啊，加上你睇下佢個頭燈啦，傳統法拉利頭燈就一條咁樣啦。咁啊，佢又有個 C 字形頭燈。咁俾人哋一眼望出佢係混能法拉利，與眾不同嘅。我自己咧就第一眼睇就覺得啊，佢好有488啦、F8 嘅基本輪廓啦，但係其實就冇乜關係嘅。咁而咧相比起好多 Hypercar 咧，你見到咁大馬力嘅車咧，通常咧成架車咧周身都係翼啊、風刀啊、大尾翼啊。你喺 SF90上邊咧，你又見唔到呢啲嘢喎。但係點解咧？因為成架車咧就係一隻擾流嘅裝置啦，有啲咩嘢啊？成架車都係擾流噶啦。咁啊，招牌嘅 S 德嘅設計啦，類似啦，佢唔係叫 S 德嘅，就個入風嗰個設計係咁啦，係一樣嘅啦。係啦。咁啊，尾翼有一隻主動可動式嘅 DRS 尾翼啦。咁你見到咧車底咧都係有好多尾翼嘅，咁令到呢架車咧喺高速時穩定啦。咁而我唯一對呢架車稍稍不滿嘅係咩咧？即係呢個開門方法咯。插入去，唔中意插嘢咩？即係如果係咁啊、咁啊、咁啊，咁咪型啲咯。咁呢部車同普通版有啲唔同嘅喎，因為佢加咗我哋頭先都有講到啦，叫 Assetto Fiorano 嘅套餐，咁啊100幾200萬，好貴嘅套餐。咁呢個套餐包啲咩咧？就係車門啦、車底啦，都換咗好多碳纖嘅。頭冚啦，係啦，頭冚又換咗好多碳纖啦，仲有個避震啦，同埋避震就係。呢個避震咧有個名嘅叫做Multimatic 啦，冇錯，係咩咧？鋁合金嘅吸震筒啦，鈦合金嘅彈簧啦，而死氣喉咧亦都係鈦合金嘅。咁整體嚟講咧，比起基本版嘅 SF90咧，輕30公斤。唔單止啊，仲有4條 Cup 2 Tyre 啊，加上呢部車咧 option 加咗換咗4條碳纖鈴，又輕咗好多㗎咯喎。4條鈴總共輕15公斤。咁啊，呢架車本來嘅車重咧就1570公斤，咁啊減咗Assetto Fiorano 30公斤，30公斤，咁啊1540，再減多12，即係1520幾公斤嘅喎。你再減肥，咁佢嘅馬力重量比仲得人驚喎，每匹1.57公斤，咁而家減咗磅之後仲輕，即係一匹馬孭個
K 零公1.5幾係啦，1點幾公斤嘅，你可想而知佢可以有幾快。好恐怖。咁啊，作為一部混能嘅法拉利，相信好多車迷咧都會有興趣知道佢個性能佈局究竟係點嘅咧。咁啊，先講個前軸呢度啦，佢有兩個獨立嘅摩打，分別控制左右轆嘅扭力輸出嘅。咁啊，名為一個叫 Race E 嘅系統啦。咁啊，佢嘅馬力輸出咧可以去到116匹。至於後續嘅部分咧，咁啊打開個引擎艙先再講啦。咁同 F8 一樣啦，依塊都唔係玻璃嚟嘅，Lexan嚟嘅，塑膠嚟嘅，輕啊嘛。咁除咗前面有兩個摩打之外咧，依個後續咧亦都有摩打部分。佢嘅分佈係點咧？座椅之後咧就係電池、engine、摩打同埋波箱。咁啊，先講電力部分啦。咁後邊咧係得一個摩打嘅啫。正常嘅輸出咧就係202匹啦。咁連埋綜合咗前面兩隻摩打咧，總輸出咧就係220匹啦。咁 engine 咧就係780匹輸出，780加220咪1000咯。至於入油嘅動力部分咧，依然咧都係佢哋4公升嘅 V8 Twin Turbo 啦。咁我上個堂知道啦。咁佢同 F8 啊488 Pista 嗰副 engine 咧，基本上係一樣，但係咧佢波大咗個衝程啦，由3900幾 cc， 而家正式成為4公升嘅 engine。咁馬力咧亦都由720匹提升到780匹啦。咁啊換咗好多嘢㗎，基本上咧就得個中缸係一樣嘅啫。Turbo 擺位啦、生氣膠啦、嗶哩吧啦、高壓噴嘴啦，全部都係唔同。而一樣嘢一定要留意就係依個 engine 同埋個波箱咧個擺位咧係比正常嘅低多15mm， 係低到好恐怖。佢目的係咩呢？令到呢架車呢，喺啲 S 彎連續彎時個重心呢，盡量降低，降到非常之低。我覺得係好恐怖嘅設計。我唯一擔心呢，點樣整車？其次交代下佢個充電系統啦，個充電位咧就喺呢度嘅。咁啊電池咧唔係好大嘅啫，得7.9 kWh嘅鋰電池。咁所以咧佢就冇支援呢個快叉嘅，淨係得慢叉。咁啊即係13V慢叉。咁啊大概2個鐘頭到就可以叉滿㗎啦。同埋咧，你用多啲 performance 版嗰陣時咧都會叉滿嘅。由於要因應呢個電池嘅擺位啦，座艙嘅部分咧，亦都係同488 F8 唔同嘅。咁啊，等我介紹，哇，真係好輕嘅呢度門。咁成個中間嘅座艙部分咧，都係一個新嘅鋁合金結構啦。咁由於電池咧就係擺喺座椅後邊啦，你明顯見到咧，佢個座椅咧係比 F8 488咧偏前咗好多，咁令到呢個車咧個前後重心咧有少少唔同嘅個分佈。而家咧係頭45尾55嘅，入去再講。喂，頭先咧。我喺出邊咧聽到啲好奇怪嘅聲咧，好似同啲外星人傾偈，係咩聲咧？混能車啊嘛，咁呢啲聲當然就係安全嘅設計啦。當你用純電嘅模式嘅時候，咁有啲 V 混咁咪俾啲路人聽到，喂，有1000匹嚟緊啦咁咯。咁啊講到個車廂設計啦，有啲熟口熟面，有啲嘢，咁有啲 Roma 嘅影子。但係佢先噶嘛，但係因為我哋試咗 Roma 先，你係咁其實係由佢領導嘅。係咁啊，例如第一次用上呢個16寸弧形嘅標板啦，咁啊第一部車係擺落喺佢身上嘅，例如嗰啲門掣嘅設計啦，咁啊仲有波棍槽呢度啦，咁啊佢嗰個細細地嘅波棍啊，波撥，梗係波撥啦，咁啊入波嗰個模式咧都係同 Roma 嘅設計係一樣嘅。咁啊，其次就係輕觸式嘅按鈕已經全面進佔咗呢架車嘅車廂。係啊，咁啊進入咗一個新嘅法拉利年代啦。咁好處就係呢個 Maranello 嘅控制器咧，依然都係 analog，但係咧左邊咧就多咗個叫 E-Maranello 嘅另一個控制嘅模式喎。係啊，佢有4個模式㗎，包括 E-Drive 啦、Hybrid 啦、Performance 啦，同埋一個叫 Quali 嘅模式嘅。佢最關心嗰啲 shopping 嘅問題咧，亦都唔需要太擔心，因為咧我哋2張椅後邊咧雖然係電池，但係咧佢都挖咗個20公升嘅窿出嚟，俾我嚟擺戰利品嘅喎。嚇，好細喎啲戰利品，擺手袋 OK 嘅，擺幾個手袋都得，唔錯嘅。咁同埋呢架車咧用咗好多碳纖，咁啊加印呢個係嗰個錢係啦，梗係錢啦。咁仲有張凳咧？呢張凳喂，我覺得優英啊，真係好優英。係一個碳纖筒椅嚟嘅喎，係一個新設計嚟嘅喎。唔輸俾洗拿嗰張咯。係喎，好靚喎啲線條。之但係後面得個20 lit 咁買幾個手袋唔夠厚喎，冇㗎啦。
engine 嗰部咧真係冇噶啦，前邊咧就有個行李箱嘅，咁 F8 咧就200公升，咁你頭先講咗啦，佢要擺兩隻摩打落去咧，咁啊而家得翻70列。咁啊買到餸嘅都唔可以太貪心咯。揸個1000匹嚟買餸，太太啊嘛 ，OK？ 1000匹去買餸，哇，勁型啊！哇，講咗咁耐，試車啦係嘛？嚇！喂，不如咧呢部話晒都與別不同嘅拉力啊，不如用啲創新少少嘅試車方法。點創新咧？我試車咯，夠創新啦。唔係，聽我講，我哋用 hybrid 嘅模式，睇下邊個忍唔住用引擎。咁搞笑？係，猜。你先，我先啊。猜。猜。睇邊個先？1、2、3。Yes。猜親都輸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咧，其實佢嘅純電模式咧，個輸出都好犀利嘅。即係某程度上咧，佢用 hybrid 嘅時候咧，都好多時候係會用電嘅喎。咁啊，睇下邊個望住個標板，睇下邊個忍得住唔用計，齋用電咯。但係聽講純電行頭碌極速都120幾公里嘅。係135啊！哇！所以其實咧，你有心唔用計咧，可以咧係真係齋純電嘅。啊！又有嗰啲外星人聲啊！你同外星人傾偈，帶我嚟個地球，帶我上火星，睇下火星啲女靚唔靚？佢話呢種揸太空船啊！揸太空船嘅感覺，好似去咗迪士尼咁啊！嗱，而家都仲係電㗎。嗱，見唔見到藍色嘅電池嚟嘅？電池見到啊！哇！佢而家係史上最寧靜嘅拉力喎，而家。係咯，即係其實你只要唔棘單佢咧，佢係唔會幫你着引擎嘅。咁當然，佢個4驅系統同埋佢引擎都係電腦控制啦，因應你選擇嘅太空船。因應你選擇嘅 driving mode 啦，嚟去決定幾時用計，幾時用4驅啦嚇。咁而家咧仲係用緊頭轆㗎，第一次揸頭轆嘅拉力啊！係，好搞笑喎呢個感覺。VV 聲有電動車嘅特性啦。着啦 engine 終於着啦！嚇你咁快忍唔住啦？我冇忍住。你輸咗咯喎！我睇到個 mon 啊，顯示 engine 着咗啦。幾多分鐘啊？哇！大家觀眾話我諗1分鐘都冇，你已經忍唔住腳咯，已經。我已經好忍到噶咯喎，我已經好忍手噶咯喎。喂，但係佢嗰種定同埋嗰種有信心俾你咧，即係忍唔住越踩越快㗎。我唔係想踩咁深㗎。嗱，佢而家又用翻電啦，冇啦，你已經輸咗啦，已經。咁有道理㗎咯喎，俾我試多陣先啦，講下啲駕駛感先啦，好嘛？嗱，好多人咧一聽到1000匹嘅數字啦，就會哇，好多人驚喎，咬人啊，好似擺，好似你面對住一個猛獸啊，會唔會好多人驚㗎咁？喂，咁我而家揸咗一陣咁，都喂，其實又唔係話想象中咁恐怖喎，即係你其實當然你唔係棘單佢嘅時候，佢嗰啲力咧其實嚟得係好線性，因為佢嗰個波箱啦，同埋佢嗰個你而家去到呢個速度，嗰個扭力輸出咧，佢其實唔會話令到你好似好難駕馭咁嘅。你而家去到呢個速度，佢仲係用緊電，engine 着啦。嗱，佢又開始有嗰啲招牌笑容啦，佢。我忍住，我要忍住。喂，同埋呢個Assetto 個 Fiorano 嘅 package 個避震唔同咗咧，咁其實係即係如果日常用咧，係輕都幾硬，同埋都硬淨喎，都燉嘅喎。嗱，我又作為一個燉過無數次嘅人咧，我又覺得作為一架超跑咧，佢真係唔燉。咁用超跑比係，咁佢唔係嗰種硬到哇下下都喐入心。係，因為我墮入咗一個模式就係、如果佢因為佢如果用 EQ
drive 嘅純電模，咁可以行到25公里嘅時候，極速可以每小時135嘅時候，我真係可以日用性可以好強，即係我每一路公司屋企來回，如果唔過20嗰啲人，我可以日用純電。一滴油都唔用喎，呢部法拉利。即係你買架 SF90就攞嚟買餸，同埋攞嚟翻工。係啦嘅時候咧，即係仲要一滴油都唔用嘅時候。如果日常用嘅時候，咁我寧願唔揀呢個套餐啊，我唔要個避震硬到咁咯。唔會有啲咁嘅客啊嘛？係輸啊輸啊，試下呢個彎先。好定啊！人嘅真係，哇！睇下呢個彎，喂，佢嗰個動力咧係，即係有少少帶住你行咁嘅喎，係咪啊？你會發覺依架車咧，佢點解要擺到嗰個 engine 同波箱咁低咧？就係務求令到成架車個重心好低。你喺一啲連續彎嘅時候咧，你會發覺依架車咧幾乎咧係冇擺幅嘅，你 feel 到個避震運作，但係架車咧係冇擺幅嘅喎，貼住個地下，係黐線嘅。係咪加上用咗條 Cup 2嘅胎咧？當然啦，呢條 Cup 2嘅胎都係非同小可嘅。好似黏四隻腳黏住個地咁行啊！黑色膠水。你喺 wet mode 之下咧，你基本上咧呢架車咧，你踩油門 hard push 佢咧，佢都唔會理你嘅。維持低扭力嘅輸出，總之務求安全，所以呢架車咧係的而且確係可以愛嚟日用嘅。當然啦，唔會愛嚟買餸，唔會愛嚟翻工啦，係嘛？冇錯喎！啲彎係真係好黐線。你唔會 feel 到佢幾時用計幫你，幾時用電幫你，全部都係佢自己控制。但係佢好似 balance 得好好。咁我哋之前咧已經試過用喺 Roma 呢個新嘅8速波箱啦。咁其實第一個用係 SF90嘅，呢個波箱亦都係我哋上次讚過已經係好聰明。哇！佢犀利到咧係好似 CVT 咁順滑。佢冇咗後波啦，輕咗啦。咁就算你用 D 波 auto 行車嘅時候咧，佢係好似冇動力流失，而你拖波嗰陣時咧，佢真係方一個動作完成晒，所以過程中咧唔會挫唔會蹬，係一個哇好機械性但係順滑如 CVT 嘅高明設計。同傳統法拉利又仲講多一個感覺就係、喺頭段嗰時咧，你唔覺得，即係你唔大力 kick 單啦，我講緊唔大力 kick 單嘅情況，你唔覺得佢揸得快嘅，即係佢嗰種加速感咧係，哇，原來揸得咁快㗎啦！即係佢嗰就係好明顯就係嗰個電量幫你嘅時候咧，佢嚟得好線性嘅，加下添啲俾你，你睄一睄錶話先，哇，咁快啦，小心啊咁樣。聽到啲引擎夾雜住啲電嘅聲。好搞笑啊！呢個都係我另一個好唔同嘅感覺。有時聽到 VV 聲，又聽到佢個 V8 engine 喺度嘭聲，中環交錯啲音樂。輸咗都可以揸咁耐嘅，定係到我啦！你唔出聲，我梗係繼續揸啦。你有冇嘢講？你慢慢講多少少先啦。我想試車咯。唉，俾你，揾埋邊停埋俾你。算你。唉，快樂嘅時光真係過得特別快。快樂咧要同人分享㗎。咁我。我唔理啦。呢個私家車你冷靜少少先，交代少少數據先咁樣。0至100知唔知道？2.6秒。係2.5秒啊！唔緊要啦，跟住啦。0至200咧？6.7秒。啱啦。喂，我想講咧，依架車嗰個轉向係敏感到不得之了，即係一個圓圈係360度啊。係。普通車咧高
高階啲嘅車咧，喐2至3度咧，先至會有好明顯嘅反應。喂，依架咧喐0.5度咧，架車已經有反應，好敏感。係。哇！所以咧，你慢揸咧就冇乜大影響。你快揸嗰時咧，你要好 focus，因為你落到嘅動作，個車身會有即時嘅反應。好唔同啦，就係個重心係咪啊？係F8啊、488嗰啲已經係出名重心特低嘅車啦，而依架車咧嗰個重心咧係進一步嘅再低，而依個低咧係你係低到你知道避震係吸震啦，避震係控制緊個 body roll 啦，但依架車咧完全係冇 body roll。咁喺正常嘅情況下咧，佢嘅輸出咧大概係800零匹啦，780匹嘅 engine 動力加幾廿匹嘅電力啦。咁幾時可以坐到1000匹出嚟咧？喺 e-Balotino 嗰度咧有個叫 Quali 嘅模式，咁啊即係 Qualify 嘅模式啦。咁再將佢轉用呢個 Race Mode e-Balotino 試下先，跟住 manual 波箱。低轉嘅低流咧，係簡直係黐線。即係你 cruising 緊嘅時候咧，你諗住拖2粒波先至有反應咩？唔係喎，你5、6波踩落去，喂，好似人哋2、3波 hard push 咁喎。已經唔敢再拖係咪啊？好神奇！驚再拖咧，唔知衝去邊嚟架車。好神奇，真係好神奇。佢嗰種力大到咧，而呢種誇張力大，而係你掌握得到。係啊！依家係溫文地癲狂，有態度嘅暴力。講乜嘢啊你？我可能會有啲亂，因為真係好興奮呢架車揸到。都想講咧，呢架車個彎路特性咧係好得意嘅。咁佢雖然係一架中置引擎嘅車啦，但係佢嘅身份咧係4驅啦。咁一般嘅 F8、488，你喺入彎嘅時候咧，佢就係一架後轆車啦。佢會有甩尾嘅傾向啦。而你出彎嘅時候咧，呢架車咧會即刻變成一架4驅車喎。咁佢亦都同過往嘅傳統4驅車唔同。傳統嘅4驅車咧係可以用啲較高嘅速度，成架車搬入去個彎入邊。依架唔係嘅，佢入彎嘅時候係後轆車，出彎嘅時候佢就哦喂，前驅部門要出手啦，咁啊一次過將架車突然間變成一架4驅。而呢兩個部門咧係完全咧分開嘅喎，但係佢哋係鬼咁合拍嘅喎。簡單啲講，即係好難甩啦，係咪？好難，而且呢個 brake 咧，雖然佢係 brake by wire 啦，即係中間係冇聯繫嘅啦，但係咧佢踩落去咧非常之有信心。哇！係揸到飆汗啊，都係呢架車係。心跳加速。心跳加速，真係心跳加速。我想講多樣嘢咧，呢架車咧喺 Fiorano 嘅圈速咧，比 Lava 咧仲要快多1秒。係史上最快嘅圈速啦。咁點解咧？其實咧，Lava咧都係混能啦，但係佢只係行後驅啦。佢縱使唔係一架限量嘅車咧，但係佢嘅性能咧已經交代晒一切咯。好恐怖，真係恐怖！我想用大量嘅粗口去形容佢嘅性能啦，我唔講得啦，你哋自己加插。好勁，仲要加好多字，就係 SF90嘅性能。How can I help you？ 喂，咩料啊？因為揸車嗰時揩到呢個輕觸式嗰個按鈕啊，嗰個語音輸入按鈕啊。What do you mean？冇嘢事，冇你嘅事啊 ，sorry。咁啊，我覺得缺點咧就係因為未來嘅車咧成日乜都輕觸式，咁啊成個軚環都係輕觸式按鈕。熄咗佢啦！成個軚環都係輕觸式按鈕咧，佢揸嗰時咧搞到咧成日好容易揩到啲掣嘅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軚環咧，我真係中意法拉利嗰啲軚盤咧，多翻好多實體掣咧，容易甩啲啊嘛。咁你下穩
掣嗰陣時咧就要冇得摸喎，咁下要望嚟揾嗰啲掣咯，呢個就係缺點啊！缺點啊！我唔中意嘅地方，你有冇唔中意嘅地方？我買唔起算唔算？喂，但係養得起喎，呢部易養啲喎。唔係啊！啲人咧油耗低啲喎，油耗低啲喎。成日覺得咧，喂，1000匹嘅車冇用，用唔着，梗係用唔着啦。但係我試下套用玩音響嘅理論啦，即係你玩個400瓦純呢類嘅後級，喂，你都渦輪可能扭到4度，但係你唔係要下下用盡噶嘛。但係你後邊嗰陣仲喺度嘅時候，呢啲咪高級嘢咯。嗨排咁耐咧，我又試下純電模式先。點啊？啲小細咁衰，有乜問題啊？車就試完啦，點睇呢部法拉利嘅未來咧？請問運能咧的而且確就係超跑嘅未來啦。正如好多車廠咁，佢好多 hypercar 都係運能嘅設計啦。係即係麥拿倫啱啱公布咗嘅 Artura 啦、AMG One 啊、Koenigsegg 嘅 Regera 都係電動加引擎嘅 hypercar 啦。咁無可否認嘅啦，已經係咁啊！正如佢當初由 NA 計轉做 Turbo 一樣，啲人鬼殺咁嘈。係啦。咁而家加埋電咧，咁啊 typical 嗰啲法拉利咪可能會哇唔係法拉利嗰陣除啦咁，但係冇辦法，呢個就係汽車嘅未來嘅趨你要性能勢。就係要咁噶啦。係咁啊！當所有車廠咧都劍指呢個混能超跑目標嘅時候咧，法拉利都不甘示弱啦。啱啱公布咗2023年會參戰呢個勒芒最高級別嘅賽事啊，好大機會派佢出場。運能嘅組別係咪呢部車就未公布嘅？但係我買佢，都多數係嘅。1賠1，我買佢。不如我哋組隊參加得唔得？我同佢一齊揸，唔知得唔得？即係我接力。史上最慢嘅車隊。而家到我接力啦。好，啊，繼續揸。係啊，到我嚟啊！